呢度係隻只拍順風嘅頻道，灣區樓市放地鏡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松，企喺碧海銀湖嘅正石沙灘上，左手係價值千萬嘅富西灣前別墅群，右手係尚未開通嘅公交站牌。呢度好似大灣區精心打磨嘅三體盲盒。拆開華麗嘅包裝後，既有令人心跳加速嘅稀缺資源，亦有無法迴避嘅成長陣痛。我哋實測發現，15.8公里嘅原生態海岸線與50公里嘅高鐵接駁距離並存，90%嘅森林覆蓋率，送達地產接盤後加速建設嘅四大主題公園，正試圖彌補曾經世貿時期泄後嘅配套承諾。而嗰片被譽為天然氧吧嘅紅樹林保護區，此刻正隨住潮汐講述住發展商承諾嘅零排污實現。碧海銀湖項目確實經歷咗開發主體嘅重要調整，但並非由世貿完全接手，而係引入咗央企送達地產綜合聯合開發建設，形成世貿加送達雙主體運營模式。以下係我嘅綜合測評。第一，項目由最初嘅液態股份與世貿集團共同開發，喺2019年啟動，規劃為3500畝嘅萬里大盤，定位粵港澳濱海度假目的地。但受液態嘅債務危機牽連，項目進展緩慢，配套縮水。產權風險上升，不過喺2024年嘅7月12號，送達地產同世貿集團舉行聯合建設嘅全面提速儀式，宣布以聯合開發模式終止項目。送達地產作為央企中國送達嘅子公司，承擔保交樓、穩民生嘅責任，重點化解項目前期嘅風險，加速施工進度。第二，送達終止後嘅核心變化，送達承諾優先推進保交樓工作施工全面提速，重點建設主題樂園、星級酒店等涉後嘅配套，並優化住宅產品，例如溫泉、洋房、合院、別墅等。第三，配套落地加速，精靈鳥兒童樂園喺2025年嘅5月份已經試開放，成為區域人氣景點，銀發經濟產業基地、護理機器人製造等新產業導入，強化長期運營支撐。第四，交通與生活便利性依賴，雖毗鄰黃茅海跨海通道，但實質至香港嘅話仍需2小時。商業醫療配套薄弱，星光廣場等百家嘅商業配套。周邊只有小型嘅社區醫院，最近嘅三甲醫院車程需20分鐘。而呢度究竟係一場面向未來嘅生態投資，定係僅為高淨值人群定制嘅季節性挽回？本次評測將帶你穿透效果圖濾鏡，用全方位體驗還原真實刻度。走，跟我鏡頭一探究竟。咁 OK，咁我哋依家嘅話到我哋嘅沙盤同埋區位呢度。咁今日咧非常有幸邀請我哋嘅銷售總監阿傑哥同我哋講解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呢邊銷售。咁我現在同大家介紹下我哋項目一個區位情況先。咁我哋現在項目所處位置咧就係呢邊嘅碧海銀湖。咁呢個紫色一面部分咧就係政府2019年末喺我哋粵港澳大灣區呢邊咧成立咗呢個銀湖灣濱海新區。因為近幾年嚟講咧，嗰就係政府嗰就係主要發展呢個沿海經濟嘅。喺我哋粵港澳大灣區呢邊咧，海洋線都係比較多嘅，所以喺整個粵港澳大灣區咧，總共係佈局咗4座濱海新區，包括咧嗰就係東莞呢個濱海新區、深圳呢個海洋新區，還有對面嗰就珠海呢個坪沙新區嘅。咁我哋係未來嚟講咧，我哋呢個銀湖灣濱海新區咧，主要發展個定位咧就係科研同埋教育為主嘅。第三個咧發展我哋呢個濱海旅遊。咁我就係目前咧響項目咧都有啲基建，我哋響度建設緊嘅，甚至嗰就係都已經係建設完成㗎啦。咁例如嗰就係我哋香港嘅客戶咧過嚟我哋呢邊咧，我就係行呢條嗰就係港珠澳大橋，再接呢個呢個黃茅海大橋，嗰就係比較方便㗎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項目附近都有軌道交通嘅，咁我就係呢條虛線部分咧，就係嗰隻珠海連接去到台山一個斗山。未來咧喺我哋項目附近都有一個站點嘅，叫銀湖灣站。大概咧嗰就係喺我哋項目以後嗰隻距離800米左右呢個站點，咁比較方便嘅。咁譬如話我哋喺香港搭巴士過嚟係點樣過嚟咧？咁我哋現在咧項目都係開通咗嗰隻港澳直通巴噶啦。咁我就喺荃灣嗰邊，我就係可以上車嘅。即係直接喺荃灣可以過到呢個項目。係啊。一日有幾班車大概？一日嗰就係上晝一班，下晝一班嘅。即係話2班車。咁票價咧？票價嗰日都係百零蚊咯。咁都非常之抵喎。係啊。咁講下我哋依家賣緊嘅產品咧。OK。咁我就係現在咧同大家介紹我哋項目一個情況。咁我哋現在所處項目位置咧就係呢度嘅，我哋銷售中心。咁呢個長方形呢度咧就係我哋項目啦。整體嘅項目咧佔地係3500畝嘅，咁其中以後1500畝咧都係啲原生態嘅濕地湖面嚟嘅。咁我就係還有1500畝咧就係一啲建築用地，另外500畝咧就係發展呢個商業配套，所以整個項目容積率比較低嘅，0.3超低容積率。咁我就目前咧我哋嗰就係賣緊嘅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主要2期一啲現房，就係呢個位置嘅呢個位置。咁我就係主要109方為主。
咁啊109方咧喺中間呢一排嘅，係主打實用性，地面3層嘅啊。咁嗰隻白3、白7咧就去到3期啦，3期啊呢個位置都係臨湖嘅。咁其中嗰隻白3咧就係呢邊白3方。係。咁嗰隻下邊呢一條咧就白7方。咁嗰隻3期呢邊咧嗰隻係今年嘅9月30號，嗰隻係交樓交到嗰隻今年年底12月份嗰隻係會交完嘅。啊，哦，即係話今年可以交樓，係今年可以交樓。109方嗰個都係咩？109方咧嗰隻主要2期咯，2期嗰啲係現樓嚟㗎啦。哦，即係現樓，即唔係即笨正㗎啦。係啊。因為我之前有聽過咧，呢塊地嘅話，90幾年嗰時係李嘉誠㗎。係啊，當時嗰隻李嘉誠嘅，咁嗰隻李嘉誠當時攞呢塊地嗰時咧，係諗住做一個港澳一個富人區嘅。咁嗰隻係俾嗰隻係港澳嗰隻係一啲嗰隻有遊艇嘅客戶啊，直接開住遊艇嗰隻嚟到我哋呢個項目。咁啊，當時規劃呢塊地嗰時咧，佢係冇規劃車位嘅，係每家每戶規劃一個遊艇碼頭啊。咁我就但係咧嗰隻佢嗰個提議嗰時嗰隻係政府唔批，咁我佢先係將呢塊地賣翻出嚟啫。係啊，即係話好似依家咁啦，好似依家每家每戶基本上都係沿住呢條湖喺度建個別墅係嘛？係啊，係白3方以上嘅戶型咧都係臨湖而建嘅。而且嘅話仲有溫泉入湖。係啊，因為嗰陣我哋呢個地方咧，嗰隻係佢比較即係溫泉資源咧比較出名嘅。我哋嗰隻除咗嗰隻古兜山一個東淡溫泉，我哋還有咧我哋項目西側嗰邊一個黃茅海一個鹹水溫泉嘅。咁我就包括咧嗰隻我哋以後每家每戶別墅，還有我哋洋房咧都係一個溫泉入湖。我哋主要嗰隻係溫泉嗰個黃茅海鹹水溫泉入湖嘅。哦，都係鹹水嚟嘅。係鹹水溫泉入湖。咁我就對我哋嗰個人體一啲嗰隻係嗰個血液循環啊，咁我就係起到一個好嘅幫助作用嘅。咁呢啲嘅話，可能對老人家或者有啲風濕嗰啲個可能比較好少少。還有美容啊，咁我就係都係好好嘅。呢排嘅話，前面呢排就係濕地公園係嘛？我哋呢個項目就係叫濕地公園。濕地公園，全國咧得2個樓盤係喺濕地公園上面嘅啫。我哋呢邊第2個，第一個咧係喺浙江餘杭西溪濕地馬雲嗰個別墅。咁我就係因為呢邊咧佢係周邊咧都係一個屬於嗰個生態保護區嚟嘅。咁我就係佢都係嗰啲冇污染啊，甚至嗰隻係我哋項目嗰隻都係俾嗰啲紅樹林包圍住。咁我就係我哋項目除咗自身項目呢邊有紅樹林。項目西側咧都有300畝紅樹林，咁對我哋一個嗰個環境啊，還有空氣啊，都係起到好幫助作用嘅。即係負氧離子高啲咯。每立方厘米去到11000個嘅。相對我之前有聽過，相對於廣西嗰個巴馬嗰個上壽蘇還要高出幾倍。係啊。好，咁個項目我哋呢度就差唔多了解清楚啦。咁我哋依家事不宜遲去睇下樣品間。OK，好。咁 OK，咁我哋依家嘅話嚟到我哋109方嘅樣品間入邊，有我哋阿葉生同我哋介紹下啦。OK，咁我哋現在睇一睇呢個109.9方嘅一個別墅戶型嚇。呢啲嘅話，佢裝修同埋，如果係裝修同埋或者係清水樓嘅話，係有邊啲變動啊？咁如果係即係毛坯嚟講咧，就呢度係約90方嘅一個花園部分。呢啲係贈送啊，係嘛？屬於贈送嘅。係啦。咁如果話真係帶埋精裝咧，咁呢度我哋都會有個配埋溫泉池嘅。咁後邊咧都會保留翻嗰個車庫，呢度係人車分流嘅，前面係有人入口，後邊係車庫入口。呢個就係所謂嘅灣泉入戶，就係溫泉入戶，係啦，就係灣泉水嚟嘅。係。OK，我哋睇下入邊。OK。呢個層高大概有幾高啊？層高咧係3.3米嘅層高，3.3米都非常闊落。依家做一個橫廳嘅設計，開放式嘅廚房。係。咁入到嚟呢度咧，其實呢個我哋呢個廳咧，其實係做咗改動嘅。咁整體嚟講咧，我哋都落地玻璃窗原有喺呢個位置咧，我哋都推咗出去。咁整體咧就變成一個即係8米嘅大橫廳啦。哦，明白。即係話，所以你要清水樓嘅話，就喺呢個位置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啦。包括咧，即係我哋要喺廚房呢度咧，我哋都做咗改動嘅。咁整體嚟講咧，即係呢個位置咧，我哋係由單邊嘅玻璃窗咧，改成270度雙開窗嘅設計咯。咁呢邊嘅增加採光，同時咧就可以望到出邊即係庭院嘅景觀綠化。呢啲到時如果係咁揀裝修嘅話，都係有。呢個裝修咧，呢個窗都會幫你改好㗎啦。呢啲開放式嘅廚房都係咁嘅，係嘛？開放式咧就係咁樣嘅，就基本上櫃咧，我哋會用白色嗰種格調，會同呢個會類似接近，係啦。因為我哋板房呢個咧，佢係屬於一個豪裝㗎啦，都係埋一啲佈置嘅。你睇埋呢邊先。
呢個廳都幾闊落下喎，呢個廳喎。係啊係，而家做個特百米雲廳別係做咗個開放式嘅咁延長嘅空間，睇咗好。係啦，比較舒服。咁一樓呢度咧都有間長輩房嘅。哦，呢間係長輩房。係啦。哦，依家就放一張 sofa 喺度。係，咁包括呢度我哋都做咗呢個增加咗呢個落地玻璃窗，實際佢毛坯嘅時候佢係實體牆嚟嘅。我哋變成呢個增加採光啦，又可以行出去，又方便咗出去。係啦，咁又 OK 嚇。咁後邊咧仲有一個即係洗衣空間，即係擺洗衣機嘅地方啦。係啦，咁度都可以做成呢個即係收納櫃啊。哦，呢度加個洗手間都可以做改動嘅。呢度可以做個洗衣房，然之後嘅話個櫃可以加高少少，做埋一個收納空間嘅地方。係。咁我哋嘅精裝膠標咧，佢就係鋪咗呢個地板，佢就多一個佈置嘅空間喺呢個位置咯。我明。係啦，好，我哋上2樓睇下先。OK， 好。OK， 咁我哋而家上去2樓嘅話，大概面積係幾大啊？2樓？2樓咧就係咁樣嘅。其實我哋2樓咧整體咧，佢嘅一個即係贈送嘅面積咧，差唔多去到50幾方㗎啦。50幾，咁加埋佢現有嘅咧？其實真正計面積咧，就係呢個走廊同埋洗手間呢個係計算咗面積嘅。咁包括你睇到呢間3面採光嘅陽光房咧，佢原本係露台，毛坯嘅時候佢露台嚟嘅。咁如果揀埋我哋嘅大裝嘅方案咧，會幫你做埋呢個陽光房。即係3面水光。係3面都可以睇到，即係包括庭院啦，同埋採光都非常好。咁呢邊咧就整體咧呢間房咧佢都係贈送嘅，實際係成間房係呢一度嘅位置係計算面積，其他都係送嘅，係啦。哇！呢度送起碼有30個方喎。係啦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包括呢個全落地玻璃窗咧，咁呢度我哋都係通過改動做翻嘅設計。如果大裝修嘅方案咧，係會做埋呢個改動嘅。原本清水樓佢就係一個比較細嘅一個窗。就好似對面咁啦，係嘛？係啦。如果係清水樓嘅話，就可以對面有道細細嘅門。如果係咁，咪裝修嘅話，發展商就會幫你改成呢個。咁佢個光線嘅話就慢好多啦嚇。係。同埋嘅話，佢出邊有2個陽台喎。呢啲一打開門幾舒服。出邊就係嗰個濕地公園啊。OK， 送埋2個陽台，包括呢邊都會有個活動空間，比較闊落，都係贈送下呢啲露台。後期嘅話就揀裝修就係咁，如果有冇額外加錢其他咧？我哋嘅即係精裝包咧，佢係等於係硬裝部分，就冇呢啲軟裝嘅家私家電呢嘅。同我哋板房咧，佢到時都會配埋呢啲門嘅。咁會。都同我哋嘅即係現在你睇到呢個咧，都會係接近㗎啦。風格包括地板、天花板呢啲都會接近。OK， 好，睇埋3樓先。咁其實嘅話，佢109方，但係佢個實用面積嘅話，應該去到200幾咯喎。269方實用面積，係啦。呢個房間就係做個主人房係嘛？係，呢個就係3樓嘅主臥，因為佢係一個套間嚟嘅。係啦，我啱好見到個浴缸喺度。佢呢啲浴缸嘅話，佢會引個潛水引上去呢上面咩？都即係原來後期要加咁嘅，因為呢個就唔係我哋交標。咁呢個浴缸就唔係嘛？係啦，咁呢個如果你要增加個浴缸咧，佢都可以通埋溫泉嘅。因為我哋嘅溫泉水係直接通到屋企門口，你可以直接接駁管道。即係話你想接到3樓，你就接條管上嚟就得啦。係啦，溫泉入戶噶嘛。明白。呢啲景觀都幾無敵下嘅。係啊，比較舒服。其實3樓佢會睇到一啲遠處嘅景觀啊，包括遠處一啲山景啦，同埋一啲紅樹林，遠處嘅景觀都睇得到，係啦。咁包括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哋呢個3樓咧，我哋都做咗好多一啲隱藏嘅空間。你包括咧呢個我哋嘅推拉式嘅門啦，到時我哋精裝咧，佢都係會係做翻呢啲推拉式嘅，呢度會有個隱藏嘅收納空間。即係話佢到時如果係精裝嘅話就係咁。係啊，佢都係用呢種推拉式嘅門，後邊呢一嚿空間咧，佢就雖然冇翻呢啲櫃嘅位置啦，但係佢空出嚟，你都去做翻衣帽間，即係衣帽櫃嘅形式，係啦。咁呢啲設計都 OK 係嘛？係啊，利用咗好多嗰啲空間。係嘅。
OK，我哋去睇下130嗰個先。OK，好嘅。OK，咁我哋依家嘅話行過嚟130呢個質數呢度啦。其實嘅話，除咗109同130，其實有邊啲變動比較大咧？其實嚟講130方咧，佢主要佢係一個合院嘅設計，咁而且嚟講佢係有前後庭院嘅，而且呢個單位最大亮點咧，佢唔單單話溫泉入湖，佢都係臨湖嘅設計，係啦。哦，呢個花園大概有幾大啊？呢個花園？即係佢嘅前花園部分咧，就預計會有50到60個方度，因為佢係前花園咧，因為佢係連接咗呢個主副樓嘅一個合院嘅一個佈局圍合式，係啦。呢度都做間房，係。咁呢間都係套間嚟嘅。咁呢間到時佢精裝嘅話，包唔包呢間房啊？即係如果話精裝嚟講咧，我哋呢度都會做翻呢度嘅硬裝咯。咁整體嚟講，佢都係會房間嚟嘅套房嚟嘅。係呢個就喺個套房入邊，仲有個洗手間喺入邊。係。咁前庭院咧都會有一個，即係我哋如果帶埋精裝咧，個溫泉池咧會喺呢個花園嘅位置。咁其他嘅花園部分咧，我哋會做成個草坪嘅設計，即係留咗空間俾業主去佈置嘅。即係鋪埋嗰啲草喺度。係，因為每個人嘅諗法都會有一定嘅一個唔同啊嘛，係啦。有好大個想像空間喺度嘛，可以任自己發揮。係。咁呢度入嚟就主樓嘅，即係1樓嘅環廳啦。咁呢一度咧都會有，如果話帶埋裝修咧，佢係咁樣嘅。呢間房呢度原本係有間房嘅，係佢都會保留翻呢間1樓嘅房。咁實際嘅廳咧，佢係6米多啲嘅環廳，係啦。咁如果係毛坯咧，佢都會間好呢間房嘅。咁當然嚟講，你如果話要自己去將佢自己做改動咧，你都可以揀翻毛坯去將佢打通做10米嘅環。即係話，如果想自己住得比較舒服，好似依家咁，就可以將呢埲牆打咗。係啦，變成10米嘅環廳。係啦，哇！咁樣睇個設計嘅話，就落好多，好舒服。係啦。呢出邊就係，你聽下電話。哇！呢個環境 OK 下嘅，嗱，呢個就係臨湖嘅好處啦，可以自己搭埋呢度，放張艇仔喺度。呢個就後花園部分啦，係啦。係。咁呢度咧就好舒服，就係可以睇到湖景啦。佢到時嘅話，佢精裝佢冇呢啲嘅喎，係嘛？係，就係到呢度係交標，呢個位置係交標，係啦。自己有興趣嘅話，中意釣魚啊，或者因為佢呢種係浮板嚟嘅，浮板可以做比較靈活啲，會跟住水位上升下降，係啦。OK，好，我哋睇埋2樓。其實嘅話，呢個質數係130，咁佢利用起身個質數嘅話，都差唔多去到300個方咯喎。係差唔即係接近300個方，即係目前嘅標配係290方嘅實用面積。係啊係啊。呢邊都做到個，旁邊做個喺度飲茶㗎。佢呢啲到時都係交標咩？呢一度咧，佢係咁樣嘅，就到如果你毛坯咧，嗱佢就係咁樣嘅，佢就係佢都會有個框架咁，就好似呢啲咁。佢等副樓頂部佢都係有個平台嘅。咁如果帶埋精裝咧，我哋都會做埋呢個連廊咁樣咯，就冇呢啲裝飾品，但係佢都係一個平台嚟嘅，都會多個活動空間。呢啲比較舒服呢啲。呢度就做2間房呵。都係套間，都係套間嚟嘅。係。咁而且都係全落地嘅一個玻璃設計啦，可以望到濕地湖，係啦。咁到期時嘅話，佢呢度係毛坯嘅話，呢係唔係嗰啲落地玻璃？毛坯咧，佢呢個係露台嚟嘅。佢就上邊就係一個大露台，2樓嘅。咁如果話帶埋精裝咧，我哋就將呢個封成呢個陽光房咯。係啦。明白。OK。呢個就係主人房。呢個就主人房啦。帶埋浴缸。哇！呢啲落地玻璃夠大喎。非常舒服。係啊，一起床睇住個湖，哇！幾靚呢啲環境。帶埋個浴缸，入邊仲有個洗手間。佢呢啲到時如果係精裝嘅話都會有係嘛？
咁呢個落地玻璃窗咧，佢係標配，本身就係有呢個落地玻璃窗嘅。哦，係啦，咁整體嚟講咧，就我哋嘅精裝膠標咧，就等於係硬裝，但冇呢啲床呢啲位置啦，咁呢啲櫃都冇嘅。咁都會有呢、個搬唔喐喎，嗰啲都係類似呢個風格㗎啦。呢啲就會有㗎啦嗬。係啦，係呢啲推拉嘅。OK，咁我哋就差唔多睇完㗎啦。OK，傑哥，啱先咧我就同你同事阿葉生同佢去睇咗109同埋130個回應啦。咁依家嘅話109嘅話有啲咩活動價喺度咧？我哋109方呢只咧，嗰隻我哋係正常成交價咧係嗰隻係180萬左右嘅。係。咁嗰隻我哋現在咧推出嗰隻特價單位，咁嗰隻係其中嗰隻佢有套邊位咧位置比較靚嘅。係。咁我哋都係嗰隻係162萬嘅啫。係啊。即係總價，即係呢個係清水價嚟嘅。係清水價。係。如果係帶埋裝修咧？如果帶埋裝修咧，嗰隻係我哋109方呢一隻咧，佢有3200蚊一方嘅標準，同埋3600蚊一方標準，都係30零萬咯，35萬幾同埋39萬幾咯。係啊，加埋嗰隻總價嗰隻係去到200萬左右嘅。哦，即係200萬左右都可以買個3站嘅別墅喺度啦。係。咁呢個130呢個咧？130呢一隻臨湖嘅咧，嗰隻係我哋正常成交價嗰隻202萬左右。咁啊，現在特價咧嗰隻係199萬幾，接近200萬咯，清水價。係。咁嗰隻係我哋嗰隻係130方呢一隻咧，就係一隻一個裝修標準，咁啊就3000蚊一方嘅。係啊。咁嗰隻你計嗰隻都係個40萬以內啦，去到嗰隻係204萬左右啦。哦，即係帶埋裝修。帶埋裝修噶啦。係。別墅嘅話，首期都係1.5成係嘛？1.5成。係。仲有冇其他咩雜費啊？雜費嗰隻係契稅1個點。係。咁啊維修基金嗰隻係20蚊一方。係。咁嗰隻都係2000零蚊，呢啲係好少嘅費用啫。係。就全部費用就喺呢度啦，係嘛？係啊，都係喺呢度噶啦。OK。咁如果有我哋粉絲，如果真係有睇啱嘅過到呢度嘅話，優惠仲可以生成啲咧？啱先同你講嗰個就係你哋俾你哋粉絲嘅優惠啦。160萬。係。即係話唔係特價房嘅話，大概就180萬到；係特價嘅話就160萬到啦。呢個就係升水樓噶啦㗎。啱。OK，明白晒。咁就今日就辛苦晒，結果啦。好，辛苦晒。好。